可以做證，我哋乜嘢都冇做過。你翻去有你阿媽，佢同佢啲男閨蜜同埋住埋一間房，有你爸接唔接受啊？你衰㗎？你讀書讀黃書㗎？我哋係窮遊啊！你哋有，我係冇你哋有錢啊！咁有辦法，我哋慳翻錢咪去啦！冇錢去咩人旅遊啊？以前冇關，冇錢咪唔去咯。開間酒店使幾錢啫？120蚊。啊！你哋唔係啊，你攞錢旅遊係咪呢個男人幫你出錢啊？如果話真係出去旅遊，連瞓嗰啲錢，開間房啲錢，旅店啲錢都冇嘅話，我未聽過話去旅遊三個男女瞓埋一張，窮遊都冇可能同個男閨蜜瞓埋一齊喎。我又好中意旅遊嘅，我就真係冇試過咯。男女都有一齊去過嘅。咁你咪繼續咁樣啦，我就同阿雄哥講，雄哥，邊個男女都未去過？我哋都要快要結婚啦，同佢仲同啲男人一齊旅遊做咩？我都唔知道你咩意思真係。但係我哋會，一個過嚟問下呢個90後嘅女仔，有個90後嘅女仔連過上嚟嘅，佢話佢都好中意去旅遊嘅。咁呢個女仔你係點樣嘅咧？係啊，我都經常都會去㗎，我一年都會去4、5次㗎。我都係同埋啲閨蜜啊，同埋啲男性朋友啊，我哋都係會。有邊界感咯，出去玩啊，就係話唔會話影張相又揼下膊啊咁。你話一張合照就肯定會有，唔會話你揼膊我揼膊咯。我覺得呢啲就好唔正常啦。但我呢個90後嘅嚟講咧，我又貪玩，我又中意出去玩嘅添。呢個都係90後嚟喎。你哋住一齊，你話嗱阿豪生呢個叫阿姨嘅朋友，你冇出聲字啊！我睇到你網名叫阿姨啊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去玩咧就係咁樣嘅。我呢個人咧，我玩就要玩得盡興。咩叫盡興咧？即係如果唔夠銀紙，我就唔會去玩。玩就唔好慳銀紙，明唔明？係咪真㗎？係啊，事實啊，真係冇錢去玩嚟做乜嘢？真係就乜都用錢，乜都要就住你玩嚟做乜嘢？玩都玩唔爽啦！住間酒店都要住埋一齊嘅，去咩旅遊啊？既然出去玩咧，我可以食個饅頭。出去玩咧，我可以食個饅頭。飲個湯，但係住。就因為我哋講下先，我哋等陣先聽佢哋講先，聽下啲90後啊。我好中意去玩添，我好貪玩，但我有邊界感。講真嘅，唔好講咩男閨蜜啦，我真係可能我呢個人咧比較特別啊，我唔係好中意同啲男嘅玩，因為咧太多男噶啦，睇見都煩。太多男追你，定係呢啲男太骨濕太孤寒，行到同你斤計啊，一條紙巾都計埋，牙籤都計埋。孤寒嗰種係即係，我覺得同啲男嘅玩得唔爽啊，玩下突然間又突然間同你開起車嚟或者乜嘢又想同你暗示啲乜嘢，我就唔中意噶啦。即係男人婆啫，即係佢會即係佢會玩下咧，佢暗示你係咪嗰啲閪仔？異性朋友，我好多異性朋友。咩我男人婆啫？你係中意對住啲男嘅發姣係咪？唔係，佢會暗示你嘅。係你嗰啲人哋傾埋啫。你自己孤寒獨縮自私，啲男嘅唔中意同你玩啫嘛。咁有男仔可以就又幫下手，都係幾好喎。阿怡咧，我舉手，我舉手啊！作為一個，我相信嗱，冇話你90後、00後，作為一個有男朋友準備結婚個女人個女仔，如果佢出去玩，佢會唔會顧及下自己嘅男朋友嘅感受？聽唔聽到我微信博名都響？係啊，冇男，你唔係真講玩冇嚟㗎，怡玲你咪聲噏得人噏當秘笈喎，以為好多人要鳩柒你喎，原來唔係嘅，全部都女人嚟喎，嗰啲唔係傾工嚟個女工嚟嘅喎。你嗱，小袁，首先你睇我朋友圈發出嚟啲相咧，有邊個對面影咧係個女嘅？我全部唔影對面嘅，明唔明啊？你咪整埋晒呢啲全部女工嚟，以為傾工嚟喎。你玩一定有邊界感。如果你自己冇諗住我哋玩係你問題啫。我哋你問題啊，冇錢去咩人學咩人去旅遊啊？係啊，我又係咁認為。正正係因為我哋準備要結婚，我準備有家庭，我更加冇機會，冇咁嘅時間同埋精力放喺遊玩上。所以玩得盡興咯，一定盡興咯。咁你不如俾我邊個講下？你俾下呢個嗰個呢個叫咩名？我淨係知道佢網名個阿姨嘅啫喎。阿紅啊。阿紅哥。哦。嚇？我點知道你同佢住一齊有冇發生過咩嘢？我真係而家我就係糾結呢個問題。真係冇啊！如果有啲乜嘢，點會輪到你啊？我哋識咗，我同佢已經識咗7、8年啦。如果有啲乜嘢啊，邊輪到你啊？邊會同你拍拖拍咗咁耐㗎？邊會同你諗住話要結婚過成世？邊會同你有 BB 啊？你要諗過，我都係我條件咁好，我一個咁樣嘅女仔，我跟咗你。條件咁好嘅女仔，條件咁好嘅冇人指去旅遊。阿怡玲，你作死啊！就係咯，嗰時講話要窮遊，又話100幾蚊夠食幾多餐飯，依家又講自己咁好，全部啲90後隊喎。咁我覺得靚就係資本嚟㗎啦。咁我而家大肚，我個樣肯定都會有變化，會變肥，但係我都願意為咗紅哥去有 BB，係咪先？而且我係本地女仔，我點都會比廣西人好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有冇素質㗎你？嗱，我講呢句就唔係話對你啲本地人，你本地人傷金㗎。咁至少我喺屋企有咁多呢邊咁嘅親戚，我有基礎㗎。紅哥，你啲親戚有基礎，你有基礎啊，姐姐嗱。小爺唔好嘈，我同紅哥講嗰句。紅哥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。哦，你講啊。你女朋友係咁樣